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niel。今日嘅紅石教學嚟同大家講嘅係紅石信號。上一集我就同大家簡單介紹咗一啲紅石嘅元件，都俾大家一個叫做 IPO model 嘅觀念。今次係想嚟同大家講關於紅石信號，即係同點樣輸入有關嘅。咁講到信號，其實你需要知道嘅嘢好簡單嘅啫。紅石信號得兩種嘅啫，一種係短嘅，一種係長嘅。無論長信號又好，短信號又好，放出嚟嘅信號都係15格遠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點解要有長信號同短信號之分呢？因為唔同嘅信號係可以用嚟進行唔同嘅工作嘅，配合翻輸出元件嘅特性咧，係可以有唔同嘅玩法。譬如上次俾大家睇過嘅一個小機器，上次我示範咗用兩種唔同嘅輸入方法，係會得出兩種唔同嘅結果嘅。如果我用長信號嘅話，呢個活塞就會一直頂住前面呢個活塞，咁前面呢個活塞就冇空間再伸長啦。但係如果我用短信號嘅話呢，咁呢個活塞嘅伸縮就會變得好快，咁兩個活塞就都會有空間去伸長嘅話，就會有另一個結果噶啦。所以一般短嘅信號呢，因為佢只係會存在一個瞬間嘅啫，所以佢又會叫做脈衝，通常係用嚟啟動一啲一次性嘅機關。而長信號因為佢係可控嘅，所以通常係可以用嚟進行開關之用。咁跟住落嚟同大家講下可以放出信號，亦即係輸入元件嘅用法。佢哋係點樣放出信號嘅呢？放出嘅信號又係點樣嘅呢？首先係紅石方塊，佢係可以向住任何嘅方向去俾出一個長嘅信號嘅。只要佢一直喺度嘅話呢，呢啲信號係一路都會留住喺呢一度嘅。而紅石火把同樣都係可以向住任何嘅方向俾出長信號，但係佢可以插喺方塊嘅邊緣。好似咁樣放置嘅紅石火把係會向上、下同埋前方放出紅石信號嘅。控制杆、壓力板同埋按鈕同紅石火把一樣，都係可以插喺方塊邊緣嘅。但係呢三個係可以放出信號俾自己所在嘅方塊嘅。原因下一集會細講。偵測器俾出嚟嘅係短信號，佢會喺偵測到面前有更新嘅時候，啪啪就會射一個信號出嚟。以上就係最常用嚟放出信號嘅元件。咁跟住落嚟嗰啲雖然唔常用，但係知道一下都無妨。講台可以放一本書喺上面，咁你每翻一次頁，佢都會放出一個短信號。陽光感測器可以偵測陽光而俾出一個長信號。你可以設定佢係喺偵測到陽光，定係偵測唔到陽光嘅時候俾出信號嘅。感壓鐵軌就其實真係壓力板，不過佢會測嘅係礦車有冇經過。標靶會喺俾投射物擊中嘅時候俾出一個短嘅信號，而根據擊中嘅位置唔一樣，信號嘅強度都係唔一樣嘅。咁同上次一樣，新手可以先聽到呢度先。當你覺得自己已經理解完咗嘅話，就可以繼續落去啦。咁信號其實除咗長短之外呢，有時候仲可以有強弱之分嘅，就好似我啱啱提到嘅標靶一樣。當你喺想要進行比較嘅時候呢，紅石能量嘅強弱就可以做到一個指標啦。呢一個叫做比較器。咁佢主要嘅用途有兩個，咁而呢兩個都係同一啲邏輯相關。咁即係話呢個已經唔單止係一個點樣輸入嘅問題，而係根據唔同方式嘅輸入，佢會輸出唔同嘅結果。咁就即係好似我上次講嘅一樣，佢呢個自己都係會進行 IPO 嘅。而今次呢，你係仲可以加入一啲條件俾佢添。第一個就係比較紅石能量。當你喺佢下面輸入紅石能量嘅時候，佢會判斷呢一段能量係咪足夠強，而去決定俾唔俾呢段能量繼續去通過嘅。咁你可以理解佢好似 YouTube 有一啲垃圾遊戲廣告一樣，有個人走埋去同佢講：我1000戰力地藏，然之後守護員就話：戰力咁低，唔招待。跟住後來佢又話：我轉職魔杖，戰力瞬間1000萬。守護員就即刻講有：哇！大神啊，請進請進。咁呢一個比較器就係呢個守護員啦。咁佢嘅標準係點樣定嘅呢？就係你喺佢隔離呢個位，你輸入一個能量指標俾佢。咁只要呢位仁兄嘅戰力係達到或者高於標準嘅話呢，呢個比較器就會放人入去噶啦。第二個用途就係偵測容器嘅滿溢程度。譬如話我哋呢度有一個箱啦，咁佢裝咗一啲嘢喺裏面，佢就會根據呢度裏面有嘅嘢而去輸出一個信號。
咁裝得越滿嘅話，信號就越強啦。咁今次呢個比較器呢，就好似係你去賣嘢報價咁樣樣，你俾個買家睇一啲嘢點啊，值幾多錢啊？跟住佢哋就會話呢個價啦。而且有時候佢哋都可能會有一個指標俾你，即係好似咁，佢哋就會話：喂，你呢個嘢太平啦，我哋唔收㗎，咁就唔俾你過去啦。咁第一個用途就真係好廣嘅。咁我自己比較多啲用嚟去做脈衝延長器，但係呢個電腦我諗我遲啲嘅影片之後先至細講啦。咁第二個用途就我覺得比較常用多少少，咁無論係貨運系統定係物品分類器都係會用得到嘅。另外其實比較器仲有第三個用途嘅，就係做減數啦。只要你撳住咗呢個紅色嘅掣，佢就會進入一個叫減數嘅模式，將 pat pat 嘅輸入減以旁邊嘅輸入，最後將個結果話俾你聽。咁但係我真係好少用到呢個功能嘅。咁我估你可以用嚟做一個密碼鎖嘅，就不過呢個知識我覺得你哋知道就可以啦，會考嘅機率係唔高嘅。好，咁今次呢段片就到此為止啦。今次可能係難過上次少少嘅，咁但係唔緊要，唔明白就睇多幾次，睇到明白為止，或者喺留言裏面問嘅。咁如果發現我有講錯嘅話，都可以留言取笑我嘅。好，咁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